你呢個箱仔啊，呢個係我送貨箱啊，我包一盒咁樣，入邊放呢個雪啊，放雪櫃入邊攞出嚟嘅，放9個，可以一個小冰箱，呢隻車仔入邊，呢個小冰箱。呢個我24歲嗰陣要嘅，讀大學嗰時。有冇變咗㗎？嚇？冇變咗豬啊？係，我讀大學有啲呢個我2009年我頭呢度開2個窿啊，喺江西省啊，我坐火車北京要坐火車去深圳。江西省我幫我工作的小孩的家，攞結果爆裂啊！係咪喺村路啊？呢度啊，因為我坐火車從北京坐到深圳，到江西嗰度，同我坐北京同我做官嗰個細佬啊，嗰個屋企我。你呢個同我動手術嘅醫生啊，佢同我動手術啊，我做呢個電池送佢呢個電池呢個舊年年尾我去中國。呢個屋仔好特別嘅，呢個屋仔啊，你三個牆壁啊係鎖上去嘅，唔係普通嗰啲牆壁啊，係吊上去鎖螺絲鎖緊嘅。仲有後邊仲有呢個屋企係我起嘅，呢間屋企好靚啊！我設計同埋我起呢間屋啊！幾個喺呢度啊？幾個喺呢度啊？我弟姐嘅屋。弟姐。我2003、04年。係一樣嘅。一樣嘅，好靚啊！係好靚。哇，下邊好好睇。呢邊房間。呢個上邊我嘅房間最大間嘅，我嘅房間最大嘅。我弟姐嘅屋企。呢間房間係咪一樣？一樣嘅，呢個前面，呢個後邊。旁邊呢個放嘢嘅屋仔，我做一間舊擺嗰間屋，我好。